中福珠寶綻放人生最美一刻。澳門大小事，你我都關心。大家好，歡迎收睇由澳門週報製作嘅《濠江開講》。澳門週報以新思維講好澳門故事。我係 Elco， 大家好。今日好榮幸喺有直播間請到兩位嘉賓同我哋分享今日嘅議題嘅，分別係澳門創新發展研究會青委副主任黃旭華先生，黃生，係你好，你好，同埋澳門博彩業管理暨中介人總會余耀雄主席。係你好，雄哥，大家好，歡迎兩位嘉賓嚟同我哋分享嘅。嗱，咁啱啱政府咧公布咗啦，澳門咧又有一個新嘅，今次真係可喜嘅數字咧，就係突破咗4000萬人，旅客數目嘅人數咧係去到4006萬嘅。咁啊，對比起以往過去，無論係疫情前或者疫情後都好啦，都係一個新亮眼嘅數字嚟嘅。咁我想請教下黃生啦，咁其實超過4000萬旅客帶嚟澳門嘅經濟啟示係啲乜嘢咧？咁呢4000萬多嘅旅客喺澳門嘅貢獻，除咗係話令到我哋今次大家都知啦，個博彩稅收就已經超出政府預期，好靚仔啦。咁仲會喺裏面深挖一啲乜嘢嘅經濟價值元素咧？請教下你。係咁，你見到一樣嘢咧，其實喺澳門嘅呢一個數字咧，都超出好多人預算嘅，即係冇諗過話可以去到4嘅。你見到3嘅時候，覺得3到8。3到尾差唔多噶啦，係啦。咁你見到首先人破咗啦，咁跟住娛樂嗰方面亦都個收入亦都係破咗嘅，冇錯。因為好多人都估嘅去唔到200億一個月嘅，去到可能100到尾，咁結果破少少嘅。咁當然而家我哋話叫做網上多少少，可能你220零至240咁上下一個月，就係今年嘅一個我哋叫預估。咁因為上年個頭的確開得幾好啊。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就咁睇一個叫做娛樂就好好啦。咁但係你見咧非娛樂都唔係話特別差嘅，因為見佢哋人均消費嗰方面咧都已經講緊挨住2000蚊。咁特別一樣嘢要留意翻一樣嘢就係喺成個我哋嘅環境當中啦。包括我哋宏觀就係國內啊，其他地方啊，環境唔算係特別好嘅。咁所以變咗你喺一個環境唔係特別好，其實你見2000蚊都接近嘅話咧，呢個都唔係一個特別差嘅數字嘅。咁證明咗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哋嚟得嘅人消費嘅，都係一啲叫做可能叫未至話叫最高端，但係中高端點都係嘅。係因為你見你呢個數字放喺唔同嘅地方，佢有相當吸引力嘅。係啊，咁而你呢一樣嘢其實係幾值得關注嘅。咁當然啦，你話會唔會話我哋有好多人？我哋冇辦法去，譬如民居啊，各方面咧，其實呢個係好多人都有講，我相信政府自己都知。咁但係你見到一樣嘢就係話，調翻轉頭講啦。咁如果你話，我2000蚊我去消費，咁調翻轉頭就係話，其實你呢個數字唔單止就係澳門人留意嘅，亦都唔單止淨係話政府自己人留意嘅，其實可能國內自己老細都留意嘅。呢個當然係啊，因為你見呢幾年其實國內經濟都捲啦，人又捲，咁價格又捲，呢個係啊！你見好多嘅商品簡直係平到你簡直哇，喂買料都唔得喎。呢個係佢真係頂住，佢真係做到出嚟。咁結果佢自己都講啦，出海。咁我相信咧喺呢方面嘅老細都若有所思嘅。當然我哋未必話好實際咁發掘到到底邊個老細啦嚇。咁呢個真係可能呢個交翻市場啦。係啦，交翻市場又好，或者政府自己做研究調查咩都好啦。咁但係起碼相信呢一樣嘢咧，一定有人會留意嘅。因為你見到一樣嘢，其實如果佢話佢哋出海又好，咁澳門呢個市場其實都好明顯啦，佢適合呢啲可能消費類啊、中端類啊，即係我嚟擺明係消費我買嘢嘅。當然啦。係啊，因為你見到其實喺一啲唔同嘅我哋國內雖然好多唔同產業啦，即係可能加工啊、重呢啲就肯定唔適合話走過嚟，佢可能真係嚟玩嘅啫，嚟體驗嚟消費一個旅遊嘅一個體驗。但係如果你話調翻轉頭，佢對於一啲可能我國內我自己已經係做緊一啲商品嘅，即係可能我做哪怕係食品又好啦、商品啊嚇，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好似 PopMart 呢一啲我哋嘅盲盒啊、玩具啊，即係呢啲其實佢哋我相信喺澳門呢個地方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諗法嘅。因為喺無論澳門一個經營上啦，即係稅啊各方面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好有優勢嘅。因為畢竟呢一樣嘢對於佢哋如果出到嚟，其實攞佢自己喺國內嘅稅項又好，澳門嘅稅項又好，其實兩者之間嘅比較咧係都幾明顯嘅。呢個當然啦。係啊，咁但係特別你見到可能呢方面宣傳其實就唔係話好專，即係冇乜焦點啊。你見好多我哋活動其實搞開都係話你澳門好正啊嚟玩啦，食嚟玩啦，嚟食啦咁。但係你調翻轉頭講，如果你玩同食嘅同時，你加埋呢啲我哋叫做經營上嘅叫做好處啦，或者環境上面提高到俾你嘅優勢去做啲乜嘢嘅時候咧，話唔定我哋除咗係過客之外，你吸引到啲人嚟，其實想做即係想留低嘅。
即係都想有翻一啲，因為你知啦，你澳門雖然對佢哋嚟講都係叫做境外啊，但係都係偏近嘅。當然啦，當然係啊，都係偏近嘅，即係你對比其他地方，哪怕我飛去唔知同唔同地方，你管理上爭好遠。係啊，你見澳門喺無論呢一方面叫做對佢哋嚟講係都幾親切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喺澳門嗰個金融，你用嘅時候咧，你同香港比都有明顯分別嘅。你見澳門最大嘅唔使講噶啦，一定中資機構。當然啦，你香港可能就我要渣打，我要匯豐，我甚至可能都係鬼佬嘢嚟嘅咧。咁變咗呢一樣嘢喺使用上，其實係一啲佢哋嘅習慣啊、適應性啊，相差好遠嘅。呢個會，呢個係啊，呢個一定嘅，呢個一定嘅，即係文化上嘅差異，澳門基本上對佢嚟講都幾友善。係啊，咁再加上唔使講啦，服務上本身都佢哋都好認同嘅，亦都好喜歡嚟嘅。即係你見好多佢哋自己都講嘅，10大城市，澳門其中一個。呢個係。係啊，呢個係其中一個。所以變咗呢一樣嘢，其實就唔排除唔需要話喺呢方面，如果有機會做到部分嘅轉化啦，其實效果相信都係理想嘅。明白。嗱，咁啊，其實要轉化嘅時候咧，都想再請教一下洪哥啦，就係洪哥今次其實呢個澳門今年咧，2025年咧，稅人都超標、超前達標。咁其實你作為博彩中介人咁樣睇啦，咁旅客量又多咗咯，仲要多成14.7%咁多咁嘅時候，咁對於澳門嘅旅遊休閒娛樂業嘅發展帶嚟咩契機咧？嗱，而家佢人數多咗咧，係超出晒所有預期嘅。呢個稅收亦都高咗咧，亦都係多過政府嘅預期。當然。咁我睇到咧最亮麗嘅就係一個演唱會啦，同埋開會。咁澳門因為有個好好嘅演唱嘅同埋開會嘅場地，呢個就已經毋庸置疑㗎啦。加上國際上一啲大嘅製作公司啊，或者一啲會議啊，都認同咗澳門係一個好好嘅停留點。呢個係好可喜可賀嘅。咁我哋捉到呢啲嘅時候咧，我哋會唔會裂變成一種其他商機咧？咁一定要我哋市民啊、商家啊或者政府咧互相配合嘅。正如阿黃生所講，我哋對遊客係友善嘅。我哋唔會話有啲乜嘢，或者香港某部分或者你講國語咧，佢又好似唔係好招呼你嘅。澳門係完全冇呢樣嘢嘅。當然。咁加上我哋亦都好接受國內嗰一種文化。咁佢逗留嚟澳門咧，每個都係我哋一個消費者嚟嘅。點解我自己咁睇啦？點解佢有4000萬咁多咧？主要就係橫琴開放咗咯。加上旅遊客佢可以多次出入，只要你係橫琴過境澳門嘅旅行團咧，就可以一簽多行，多次。咁呢個都係計咗落去嗰個次數。當然。遊客嗰度嘅。咁珠海亦都容易簽證咗啦。係啦。相對之前咧，就會攔住一啲外省嘅，譬如話浙江啊，要3個月先一簽啊。澳門啊，嚟澳門咧就特別關注我哋啦。咁譬如香港佢就冇限制嘅，廣東省亦都係2個月一簽或者3個月一簽嘅。呢個咧亦都放寬咗嘅，相對咧，因為之前係好容易咧就喺嗰個邊境嗰度，咁喺嗰個邊境咧佢就會勸退你，你唔好去咁多澳門啊。喂，你1個月唔好去咁多次喎，1年唔好咁多次喎，係即時叫你翻去嘅。而家就少咗呢種現象。所以佢亮麗咧，我覺得係十分之好嘅。亦都會唔會係因為我哋澳車北上啊，或者去北上消費咧，令到澳門嗰個經濟非博彩嘅民生區咧係下滑。即係造成呢個咁兩極嘅分化。所以國家都睇到嘅，佢可能會俾多啲遊客過嚟咯。咁俾咗遊客，我哋點樣掌握到掌握佢，同埋做一啲有益嘅事咧？咁啊，我哋要大家思考下。明白。咁我想請教黃生啦。譬如正如好似頭先洪哥咁講啦。譬如我哋而家遊客又突破咗啦。咁但係一個地方，尤其是大家觀眾朋友都明白嘅，澳門咁細嘅地方，冇可能嗰個遊客量無止境增長，4000萬、5000萬咁樣不停咁樣增長落去嘅，因為澳門亦都未必承受得到咁多嘅人過嚟嘅時候。咁好啦，我哋睇翻啦，啱啱先今年開始咧，就完全冇晒衛星場噶啦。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其實我哋大家都會見到嘅，因為澳門絕大部分都係起碼90%都係靠內地旅客嘅。咁其實我哋見到可能再嚟嘅旅客嘅時候，未必會再有一個
叫做跳躍式嘅增長數字㗎啦。咁可能今次呢4006萬嘅旅客就可能一個澳門未來每年大約數嗰個遊客差唔多㗎啦。係啦，咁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到底要點樣嚟到去深挖呢遊客裏面？除咗嚟話博彩啊、住宿啊、餐飲之外，我哋仲有啲澳門咩吸引力嚟到去吸引佢哋嚟到去更加多嘅消費咧？因為頭先你講到話啊，譬如一啲終端嘅消費客有一啲終端嘅產品俾佢哋，咁有咩終端產品會比較適合澳門，或者就你所知有啲乜嘢嘅吸引力，令到啲遊客嚟到願意使更多咧？因為你遊客咁多，你除非佢哋使多啲錢，個稅收先會再增加嘅啫。係，同埋亦都唔按照政府公佈嘅數據，亦都唔係個個人嚟到咧都會入到場嘅。咁點樣嚟到平衡同埋去有個吸引力，令到佢哋更加多人願意嚟到使錢咧？嗱，其實你見到一樣嘢咧，喺澳門特別係過去呢一年咧，多咗一種好得意嘅產品咧，其實都好多人買嘅。係咩產品咧？冰箱貼啊，係啦，呢一個你見到多咗一啲冰箱貼，即係可能第三番，仲要都其實真係幾靚啊，幾靚，真係喂！你見到唔好話旅客，你自己見到喂 OK 喎，又唔係話真係好貴，同埋見多咗好多一啲我哋叫自己整嘅 IP。雖然你個哪怕見佢其實生意唔大，甚至未必好高，但係的確係有嘅。同埋呢啲好明顯就佢哋自己就做㗎啦，係嘛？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咧，自己都有翻一個轉化。咁呢個好事嚟嘅，因為你見佢呢一個量咧都幾大嘅。如果你見到譬如佢調翻轉頭講啦，譬如佢借四川，主要買呢啲嘢個金額一啲都唔細嘅。呢個當然係啊，同埋你計翻匯率咧，澳門我覺得係平啲嘅。當然係啊，你講30蚊一個咁，你澳門其實毫子都係講20零至30，係啊，所以呢一樣嘢其實係特別嘅。你見到其實已經開始有呢啲苗頭嘅，佢唔係冇嘅。咁但係你知啦，本身嗰邊個體量咁勁咧，咁你哪怕要轉化都係要時間嘅，即係你培養一啲新嘅嘢彈出嚟係要時間。但係你見到係有作用嘅，即係特別你見到可能你喺板樟堂嗰邊啦，本身佢都劃咗個地方俾專係俾一啲澳門嘅產品入去做。即係當然而家可能宣傳令點樣未係太多，但係你見無論小紅書開始有嘅。即係呢啲係一樣嘢啦。第二樣嘢係你點講？另外一點我哋叫做旅客慢慢留低，因為你本身唔同嘅地方有佢市場上面一個定位。呢個係啦。咁即係譬如澳門喺好多時候之前就係啱啱我哋旅客，但係講嚟講去就係旅客。佢變咗好忽略一樣嘢，就係話喂，澳門有咩定位係啱？其實國內啲企業家嚟發展啦，即係呢個就第二樣嘢嚟㗎。呢個真係喎。呢個就第二樣嘢嚟㗎，唔係講緊你係過客㗎啦。當然，你係即係要參與嘅。係啦，你參與㗎，你投過嚟開始公司，你有其他唔同活動，你參與㗎。因為你澳門本身就係講緊一個軟文化輸出好集中嘅地方，呢個就係佢天然嘅一個底蘊。一國兩制佢稅基係好低嘅。變咗你如果喺國內本身，我係做一啲商品類。即係可能玩具啊，各方面呢啲咧，即係食品啊，咁當然個質量要好啦。你唔好係一啲當然啦，黑心食物係啊，因為你話一啲叫做普通少少咧，我相信喺消費者市場，澳門呢個地方咧買單嘅人一定唔多。因為你啱啱講過啦，你成講緊人均去到差唔多成2000，嗰埋必然係有一定需求。當然，亦都係質量上嗰個要求係絕對有翻咁上下嘅，我點解會使？呢個好肯定啦，必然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其實澳門喺呢一方面咧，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平台嚟嘅。即係當然啦，未必係特別，佢哋即刻留意到，因為點解咧？澳門喺宣傳呢方面可能未係太過集中，但仲係集中你嚟玩啦，玩下食下，可能買下手信啦。但係其實呢樣嘢都係會慢慢轉變。咁你想睇，如果你多唔好講話啲乜嘢啦，我哋用可能4000萬有少量啦嚇，1000幾百個啦，唔好多啦。如果佢哋願意喺呢一方面投入少資源，特別係而家可能你啱都講過一啲澳車北上定點樣嘅時候，令到有一個我哋嘅斷層出現咗。因為中小企自己有啲消失咗、退場或者不再發展係點樣啦。咁但係調翻轉頭，佢哋落嚟嘅時候，成本反而係低咗嘅。呢個會，因為佢鋪租平咗已經係簡單啦，係咪？因為你想上去嘅時候，佢哋講緊出海啊嘛。呢個係佢哋講緊出海。咁你喺咁大嘅地方，1000幾百個出海係咪真係唔得咧？我相信佢哋都有佢自己嘅諗法嘅。再加上呢個稅收優惠，如果係佢哋再探討啲嘅時候咧，我相信係有吸引力嘅。咁當然呢個未必係我講就得啦，政府可能真係喺前線個宣傳上面要做多少少，其實都唔係太難嘅，只不過係你宣傳旅遊城市嘅同時加多2筆啫。咁啊係啊，但係其實喺宣傳嘅時候咧，澳門不嬲主要都係集中開就係話，譬如由一啲負責旅遊嘅部門嚟到去推廣澳門嘅旅遊行業。咁但係你話喺招商方面嘅時候，其實
澳門我哋還比其他鄰近嘅香港或者內地都好，又唔係話特別積極嚟到去做呢樣嘢喎。咁其實澳門個投資環境氣氛咧，全球有名都係有知名度，但係點樣去到嗰個叫做信息到達率，能夠去到啲企業家個耳邊聽得到咧，都想請教你嘅意見嘅。嗱，其實澳門咧本身就佢本身，我先講本地人先啦。因為你啱講嗰個積極性嘅問題，咁積極即係個資金流動性啦。其實澳門咧本身嗰個投資氛圍咧係好保守嘅。係啦，即係佢一定仲係要眼見到摸到，穩陣佢先會做嘅。所以你發覺，哪怕你澳門話啊，我要搞咩投資一啲高新科技啊、生物科技啊，唔識嘅。呢個當然，因為睇個即係佢哋唔係冇錢，其實坦白講，佢哋唔係冇錢。但係你佢掉錢落去咧，佢哋唔肯，咁樣大正常嘅。因為冇呢個底蘊啊嘛。當然啦，係咪？你過去講緊50年都冇呢種底蘊，我突然間喂搞我下一個馬雲，好難令人信噶嘛。咁你咪難咯。咁呢一個就係佢本身大學，所以點解你話嗰個我哋之前一見到可能下跌嘅時候冇承接，或者啲人唔出手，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咁但係調翻轉頭咧，佢內地嗰種文化就唔同嘅，個積極性強好多㗎。嗰個你似譬如好似深圳咁樣，冇 AI 不歡㗎。呢個係啊，你成個氛圍一見，喂 AI 打破，其實都唔係講過佢哋都唔好了解個技術深層物啊。總之加翻兩個字先有着數，掉咗落去㗎啦，佢掉咗落去㗎啦。咁變咗呢一樣嘢就係有一個咁樣嘅文化底蘊。咁我牽涉到呢樣嘢，點解好似上面唔係話特別出彩咧？因為你要知道佢哋即係譬如喺政府工作上面做呢個宣傳，佢都冇接觸過㗎嘛。咁啊係。佢個歷史上佢都冇接觸過噶嘛，咁你點解會突然間識咧？冇可能噶嘛。咁呢個當然。咁你咪要慢慢學咯，即係其實就係咁啫嘛。你要慢慢學咯。其實我自己有咩優勢？可能佢自己都了解緊佢自己噶。係啊。咁但係當佢一形成咗嘅時候咧，其實要澳門因為佢細啊。咁所以佢一嚟有機會係會好快。就正如好似你澳車北上，冇人諗到個效果勁到咁。呢個當然，呢個當然。其實大家出現嘅時候，哇！你收都收唔切，係風湧而上，仲要不停要麻煩加壓，唔該。係啊，咁你變咗一樣嘢就係，即係有啲嘢你要明白係佢要麼唔出現，甚至好似以前澳門街我哋叫做交收，啲人都用銀包用錢嘅，係嘛？咁結果一搞嗰個我哋叫電子支付類，推嘅唔係話特別都好受歡迎，但係你一講疫情停咗，啲人真係唔用錢啦，一轉嗰一下咧。而家全部都用晒年零嘅咋，冇錯，真係年零嘅咋。你見嗰啲名牌冇人買銀包噶啦，因為唔用啊嘛。呢個係係因為我都唔用，我翻貨嚟做乜嘢啫？擺度算噶啦，咁樣即係你就見到其實佢要麼唔轉，佢一轉佢好快，因為點解細啊？所以佢嗰個要麼我信息率就唔通嘅。呢個當然，佢一通咧，可能有100%噶咯。咁啊係，呢個非常之有道理喎。即係呢個，因為佢細啊。但係調翻轉嚟咧多，同埋現階段咧就可能其他唔同嘅國內企業對澳門都係好奇嘅。但係當然啦，佢哋對佢一好奇啦，係咪？佢會留意你，但唔代表佢行動嘅。你都當然，因為佢信息不足啊嘛。係嘛？我信息不足，我做決定必然係遲疑嘅。咁但係呢啲你已經講緊2至3年，甚至到而家，你都有呢啲人流嘅時候，我相信哪怕佢哋未行動，都唔會完全唔做嘢嘅。因為你見而家澳門其實喺呢方面嘅品牌落地啊，各方面咧係明顯多咗嘅。然後你由多咗至到佢有一啲我哋叫做聯動咧。今年即係上一年25年咧，係即刻會都出現咗嘅，即係譬如一啲節目，好似嗰啲跑爆嗰啲啦，即係好似周深嗰啲節目都嚟澳門啦，即係 PopMark 嘅一啲文化交流嗰方面嗰啲咧，都嚟澳門多咗好多嘅真係，即係明顯係多咗。當你呢啲嘢多咗嘅時候咧，人就會有拉動㗎。咁然後你嘅我哋個龍頭嚟咗啦，係咪？咁你其他就會有諗法㗎啦。當然啦，當然係啊，即係但係呢啲個轉化可能未必話今日我再講嘅節目，聽日就通街都係，即係未去到快到咁啦，係咪？但係其實你見其實一年裏邊咧，一開始你以為得一次，但係原來唔止一次嘅。係啊，多嘅。咁可能會唔會之後嗰個所謂嘅我哋嘅聯動就係一啲大文化、大澳門嘅小文化咧？有機會㗎。咁呢個非常之認同喎。咁因為譬如其實好簡單嘅就係話，我哋近呢幾年咧都見到好多內地一啲唔同嘅知名企業賣廢水嘅都好多都落嚟澳門落戶啦。咁啊，因為澳門有個稅務優勢啦，同埋嗰個營商環境比較友好啦。咁但係調翻轉頭想請教阿洪哥嘅就係話，喺咁嘅情況底下，咁到底除咗內地企業嚟澳門，仲點樣吸引外資嘅企業嚟澳門咧？因為水係要越多生水嚟到就越好噶嘛。咁澳門有啲咩窒礙咗一啲唔同嘅措施，令到
外資企業嚟嘅就亦都少咗咧，因為澳門作為一個華洋文化交集嘅地方，咁你好多唔同嘅內地企業過嚟澳門啦，咁可能有啲外國嘅人、外國嘅企業嚟到見到，咦，覺得係商機，甚至乎會將佢引出去海外都唔出奇喎。咁但係澳門喺對於企業外來企業工作嘅時候，有冇一啲咩措施可以優化嚟到吸引唔同嘅企業嚟到澳門發展咧？嗱，我外資嗰度咧，我亦都去過日本，我就引入呢個一蘭拉麵啦，呢個個品牌。點解佢去到香港而嚟到澳門腳步咧？我都有了解嘅。咁亦都一個好品牌嘅叫蟹道樂。蟹道樂咁佢亦都我哋都係透過我哋去嘅揾當地日本嘅議員去同佢接觸，就掹佢過嚟澳門，亦都同招商局去磋商過嘅。咁人哋嘅考慮咧，即係我舉個例子，考慮咧就係因為澳門咧就嗰個營商咧係慢，點解會慢咧？就係政府嘅結構性嘅問題。佢由註冊到攞裝修，去到租務啊、勞工啊各樣咧，係搞你好長時間嘅，亦都未必一定話你OK 得嘅。咁蟹道樂就更加啦，因為佢本身係喺日本一個品牌，係從未出過離開過日本嘅。咁佢亦都好多嘢考慮，因為佢本身呢個牌子一定要喺日本嘅蟹水產咧，係通過空運運過嚟嘅。咁佢個保質啊，嗰啲譬如話好似有啲地緣政治，話佢有嗰啲廢水，即係核嘅廢水，污染廢水，或者好似最近咁樣日本嘅女首相就搞一啲咁嘅對我哋中國一啲挑戰不友好嘅言行啦。係啦，呢個都係對佢哋咧係有一啲諗法嘅。咁加上我啱喺菲律賓翻嚟，咁菲律賓咧就係邀請我過去，佢宿務，宿務就開咗一個直航，澳門從未就有直飛宿務嘅。咁就一個星期咧就有3班，嚟緊咧就每星期就1班。我都會同菲律賓嗰啲當地嘅官員啊，同埋嗰啲投資者講我哋澳門嘅營商環境咯。咁我哋頭先都講咗啦，稅務嘅優惠咯，我哋講嘅好處嗰啲嘢先啦。咁同埋一啲譬如假設你係入落去大嘅度假村、旅遊度假村嗰度咧，你攞牌照係好方便。同埋佢好多嘢咧就係支持你嘅。咁你如果喺嗰度營商嗰啲人流係夠嘅。咁菲律賓最叻就係燒烤咯。咁佢燒雞啊嗰啲都好出名嘅。咁亦都澳門有成34,000到35,000嘅菲律賓人喺度，佢係有興趣咁樣做。明白。咁我亦都去咗越南。咁越南咧呢個一個結咧，就係點樣解得到咧？我都推動咗成2-3年㗎啦。咁佢將越南人咧就唔知點解要拒諸門外。到而家入境都十分困難嘅，但係喺東盟嚟講咧，越南都係一個新興經濟體啦，冒起緊嘅地方嚟嘅。咁菲律賓都而家對中國呢個月嘅16號啦，已經開放咗嗰個中國公民免簽證。而家如果係對等嚟講，你越南入嚟澳門都應該係俾佢入嚟啦，因為呢個係一個最近一個國家嚟。係我哋中國相連嘅，佢甚至乎陸路坐高鐵都嚟到，佢人口亦都唔少啊，佢都有8-9千萬人。係啊，佢胡志明啊、河內啊嗰啲都係大城市，經濟能力都好好。即係我都用咗好多方式去幫澳門去招商嘅。咁即係我又趁過呢個機會咧，即係喺呢個平台講一講啦。政府我哋可唔可以優化啲去招商？去搞多啲活動啊，或者你主動啲講解下，唔好嗰啲條條框框綁得太死。咁譬如話喺街上面開個鋪頭，同喺度假村開個鋪頭咧，度假村嗰邊係快好多嘅。佢淨係旅遊局批就得啦。佢消防啊，甚至乎呢個公務啊各樣咧，因為佢已經合格晒㗎啦嘛。因為人已經規劃咗㗎嘛，啲度假村。佢成個規劃晒㗎啦。同埋佢門牌又多，所以佢請勞工啊各樣咧都比較容易。但係我哋如果跳出嚟咧，所以我都了解到點解會有咁大嘅。點解啲街鋪靜英英啊？係啦，冇錯啦。
點解會咁樣咧？我哋真係要政府要深思，同埋最慘就係一個比較性喺個大灣區裏面咧，我哋係最慢嘅。即係去營商，去搞一個鋪頭啊，或者去搞一間公司啊，或者點樣咧，係最慢嘅一個嚟。香港你去到，你揾一間會計師或者揾一間律師行，你揀啱嗰個牌子，唔係嗰個名啊，公司名咧，就一轉名就可以做得生意啦。但係澳門就唔得嘅。澳門譬如你外地人啦，你必須要揾埋你嘅太太啦，去約呢個登記嗰個登記局啦。咁咧就約時間。譬如你10個股東咧，可能你完全結婚嘅咧，要20個人過嚟嘅喎。係啊，所以好多嘢咧，點解唔可以優化佢咧？你要同人哋競爭，你喺個底層嗰度做起啊嘛。呢個當然啦。係咯，就係即係我覺得你要咁樣做先至可以嘅。同埋上次我都講過話，速度與激情。咁你因為你呢個 IP 係啦，個 IP 因為佢係全球咁已經 set 咗㗎啦。佢 set 咗咧，譬如我一年去幾多個國家。上次我就帶嗰個搞速度與激情嘅人過嚟，呢個製作公司過嚟，亦都同投速局開個會，因為有好多啲時間性嘅嘢啊，咁你就錯過咗咯。咁佢冇㗎啦，26年就冇咗㗎啦。咁呢個當然啦，因為就好似你可能要等到28年。啲國際歌星巡迴演唱咁樣樣，每有一站人哋都會 set 好晒，到底去邊站咁樣。係啊，因為佢一嚟到嗰個地方咧，最少都20萬人㗎。即係萬人空巷。佢因為呢套戲咧就做咗成10年啦嘛。咁啊有10集，已經深入咗人心㗎啦。同埋佢啲車全部都係經典嘅，車手亦都係經典嘅。咁就係呢個係比所謂嘅 IP 咧十分之強。我覺得呢個當然啦。咁其實正如好似雄哥講到嘅一個最重要嘅命題就係話，其實我哋國家都喺由舊年見到啦，都不停咁開放唔同嘅國家係免簽證到內地旅遊嘅。咁澳門作為一個國際旅遊休閒城市咧，其實更加應該響應國家嘅號召，將個大門敞開。就算雄哥講，越南嘅旅客可以過到嚟喎，咁無形中未有多咗嘅外國旅客嚟到澳門咯，係咪先？咁啊，想請教黃生咧，就係話嗱，其實咧而家澳門咧就雖然有呢啲亮麗數字啦，咁但係我哋可以睇得到嘅就係話嗰個即使11間嘅衛星場唔好做啦，但係對於澳門實際嘅賭稅收益咧，亦都唔會好咩大影響，同埋甚至乎調翻轉頭更加向好嗰方面嘅。咁但係我哋同時都睇到啦，正如頭先我哋討論嘅時候都話，咦，澳門4006萬嘅旅客量其實已經見到係差唔多去到頂㗎咯喎，再升亦都唔會話再一跳到5000萬咁誇張嘅。咁變咗喺既定嘅旅客係咁多嘅時候，咁可能嗰個賭收頭先你都講到嘅稅收都可能維持，可能係220到240左右嚟到去浮動，亦都唔會話有好似以前咁激進去到3000億咁樣咁誇張嘅情況。咁喺咁嘅情況底下，隨住澳門嘅人口老化啦，咁政府或者唔同嘅支出咧，亦都只會有增無減嘅啫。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其實澳門特區政府應該做一啲點樣前瞻性未雨綢繆嘅功夫，嚟到去增進嗰個無論係稅收嘅增加也好啦，或者係本身政府嗰個叫做儲備嘅投資嘅增加都好啦，點樣做到嚟到去增加澳門個收入，從而唔會等到將來完全飽和稅收與支出平衡嘅時候，咁樣調翻轉頭接住就會財赤噶咯喎。都想請教黃生嘅高見。嗱，你睇呢樣嘢啦，就兩樣嘢啦。啱啱有一個就講咗啦，即係點樣實體經濟，可能點樣引入吸引，係啦。咁吸引就當然啲活水咁嚟啦。咁另外一樣嘢，咁而家佢講嘅就係，其實你澳門嗰個自己本身儲備都好高嘅。係啦。咁其實咧，我見澳門咧喺處理呢一個金額嘅時候咧，態度係異常地保守嘅。基本上都唔會話有啲咩特別嘅一個做法嘅。咁但係如果你參考翻一啲可能外國我哋一啲可能諾貝爾獎基金啊、哈佛獎基金啊，其實你見佢哋呢啲咧冇話特別去吸呢啲乜嘢嘅學生或者特別收好勁嘅學費，佢哋其實都營運到嘅。咁原因係乜嘢咧？佢哋全部都係自己一啲外投資方面嘅嘢，而令到呢一樣嘢咧可以持續咁樣滾存嘅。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會有一個佢哋自己嘅諗法就係話，喂，
你嗰個諾貝爾獎好耐去整，好多年好多年喎，你點温咁耐嘅？你當年其實唔係真係好多錢嘅，嗯咁其實好明顯啦，就係一啲投資收益做翻嚟嘅嘢。咁當然佢嘅基金肯定唔夠澳門政府嗰個大嘅，啊咁呢個當然因為真係爭好遠嘅。你同埋你如果同香港比咧，你香港嗰個因為佢自己有一啲金融上面嘅要做嘅，例如聯繫匯率啦，佢無論如何佢都留一嚿勁嘅錢擺喺度維護佢。當然啦，嗰個信心嚟㗎嘛。係啦，咁所以變咗就係即係佢要擺個好似保證金咁樣擺喺度。咁所以你剩翻可以操作嘅空間唔多，即係哪怕你回報有咁上下，但係因為你嘅資金本身又少咗。但係澳門唔同嘅，因為澳門聯繫匯率都唔使你頂嘅。係啊，但係你掛咁其實就佢頂埋你嗰份。咁變咗樣嘢，其實你只要喺呢一方面做翻一個適當少少嘅投資啦，即係你都唔需要話好激進嘅，即係哪怕你只要係回報多少少，其實效果都可以爭好遠嘅。係啊，因為你好簡單，你個資金資本咁大，你就去要求一啲你個回報唔需要太高，你哪怕低都好，其實你嗰個入息係可以好驚人嘅。當然啦，因為佢基數大啊嘛。係啊，基數大，咁其實呢啲真係可以好似嗰啲富二代咁躺平，我收息就係啊，咁啊係。係啊，咁你係咪真係需要諗下冰官？我啊反而覺得唔係，係即係你見有時啲新聞講某啲二代咁樣，喂，我收息我都已經我擺明就咁樣落去啦，佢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個又係啊，因為其實係啊大家都觀察到嘅就係澳門嗰個叫做儲備嘅金額係越嚟越多，但係佢嗰個投資回報，我哋比對鄰近，譬如香港一啲咩強積金啊，又或者金管局嗰啲投資嘅，其實都好多時都輸呢個通脹嘅喎。係啊，所以變咗你呢一個，即係第一佢哋冇辦法充分運用資金啦，呢度好關鍵啦。咁肯定唔做公關㗎啦，其實政府嗰啲。咁但係佢唔係全權啊嘛，你澳門嗰個係啊嘛。咁哪怕你再保守，其實你攞部分出嚟做先咯。部分少少，你建議 OK 喎，再慢慢加大個數，再碌上去咯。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可取嘅方式嚟嘅。會唔會話真係你達到到時你嘅又唔平衡啊，又點咧？我相信你咁嘅儲備額都難嘅。咁啊係，咁阿黃生就講到咧，就關於一啲澳門點樣善用個儲備基金嚟到去等澳門成為另一個叫做增長點啦，經濟增長點啦。咁都想請教洪哥嘅就係話，嗱，其實係而家咁嘅情況啦，澳門我哋頭先大家都知道嘅就係喺政治環境穩定啦，金融嘅嗰個叫做所需要維繫嘅成本其實係冇嘅。係咪先？即係比較低嘅，即係唔似得，譬如好似香港佢要準備個聯繫匯率，澳門係相對定啲，唔需要話因為關嗰個貨幣嘅浮動而影響澳門嗰個物價會嚴重大幅波動，個機率就唔高嘅。咁再加上本身澳門人嗰個對待旅客亦都係友善友好啦，唔同地方嘅都會覺得澳門嚟旅遊個體驗唔錯喎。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啦，都想請教洪哥就係話點樣嚟到去？嗱，正如頭先我請教黃生就係話，旅客個數字係咁多，個稅務都係咁多㗎啦。咁但係嚟緊，我哋可見嘅未來，因為澳門係一個去到2029年就變咗係超老齡化同埋超少子化嘅城市。咁換句説話嚟講咧，政府嗰個投入個成本咧就會越嚟越高㗎啦。之前就話1800億就夠啦，咁我相信未來一定會不停咁樣調整往上升嘅。咁想請教你，其實澳門政府仲有啲咩辦法嚟到去喺嗰4000幾萬旅客裏面，再揾多啲唔同嘅養分嚟到滋養澳門咧？其實政府咧，我睇到佢已經都做咗好多嘢嘅。咁譬如話開拓航線啦，呢個係佢不停咁嘅，即係最近係好努力㗎啦。佢或者有啲補貼啊，諸如此類嗰啲嘢嘅。咁加上佢而家話老齡化呢個就係好難逆轉㗎啦。當然係啊，已經係發生咗嘅事。冇錯。當然我哋見到佢會發生啦，我哋要點樣預防啦？同埋出生率低，亦都係一個全球嘅問題，冇錯，都唔係我哋獨有嘅。咁呢個又係要我哋要思考咯。咁呢啲嘅思考咁大嘅、咁重要嘅嘢，就要考驗政府嘅施政能力啦。係啦，咁你要俾啲咩嘢措施啊，去挽救佢。咁就係講翻經濟啦。而經濟嗰度咧，我覺得政府係做咗啲嘢嘅，譬如話有一啲好似官也街出邊咧，就俾啲大學生去創業。咁呢個係一個好事嚟㗎。你要俾啲佢實習，去做一啲你將來職前嘅嘢，去做一啲咁嘅銷售啊、創意啊，呢個十分之好嘅。咁加上佢嗰個一戶通咧，係全球獨有嘅。
啊，當然啦，係最先進嘅。一戶通同雙社通係啦，呢個係非常方便，值得讚嘅。嗯，因為你好容易獲得到啲資訊，亦都慳翻好多時間。對外來投資者嚟講咧，係一件好事。同埋佢嘅三方支付啦，即係電子支付咧，佢因為澳門咧就綁咗呢個阿里嗰個嗰個支付系統，我哋而家已經去到差唔多60幾個國家已經可以支付啦。調翻轉，佢哋亦都可以過嚟做同一樣嘅嘢。咁呢個當然做生意金流係最重要嘅。啊，呢個當然啦。如果冇金流，乜嘢都唔使做。但係佢已經打通咗啦，甚至乎我去到其他國家去滴滴打車都有，我唔需要下載當地嘅軟件啦，咁用當地嘅貨幣啦，我亦都唔識睇當地嘅文字㗎。但係佢已經可以用呢個 M-Pay 做晒所有嘅嘢。呢個係十分之好嘅，即係呢啲所謂叫軟實力咧，不停咁我哋已經係進步緊嘅。呢個亦都係我只要招商引資，佢一個賣點嚟㗎。話我哋有嘅嘢你冇嚇，我哋比你先進得多。即係當然你話旅遊嗰度我哋就唔使講㗎啦，我哋有全世界最靚嘅酒店。當然啦，當然。同一個牌子，譬如話 B&Q 又好，JW 又好，已經係最靚嘅擺喺澳門。冇錯，全部係呢個吸引力係毋庸置疑嘅。你話金名片咧，係呢樣嘢先係金名片。你話科技我哋比唔過深圳。呢個當然啦。杭州冇可能，金融亦都比唔過香港。香港有咁多年歷史，人哋行普通法，我哋行大陸法。所有嘅金融中心都係行普通法嘅，唔會行大陸法嘅。係啦。咁我哋點樣比拼咧？好，我哋就係趁住呢4000萬嘅遊客，我哋點樣將佢裂變出嚟？有啲我哋可能話推銷下澳門嘅優點喺邊度啊，或者係點樣啊？要多啲同佢哋傾，多啲宣傳，或者官員放下啲身段，可唔可以學到國內咁咧？國內招商係一個正職嚟嘅，你都要親自落去。好似海南省咁啊，嗰啲省長啊，喂，我哋而家開放咯，周圍招全世界嘅人過嚟。仲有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我哋身為一個旅遊城市，好似購物啊咁樣，但係我哋對遊客嘅管制咧，即係譬如話對國內嘅消費咗嘅錢係比較低嘅。咁我走去周大福買啲金，其實我都過咗噶啦，買個包包都過咗啦。咁一過到中國關就已經收你啦，甚至乎打你重稅，咁你咪腳步咯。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障礙嚟㗎。咁已經咁多年啦，人嘅即係嗰個消費能力已經強咗咯。你再係咁落去，佢咪唔嚟去三亞咯，去海南咯。佢嗰度係冇障礙㗎嘛。冇錯冇錯。係咯，就係咁樣。咁啊真係啊，因為當然啦，譬如你話關於旅客可以帶嘢翻去咧，呢個就可能會涉及國家層面，就要點樣同國家嗰邊溝通啦。咁啊，今日好多謝兩位嘉賓同我哋分享。如果觀眾對於我哋呢個議題有興趣嘅，都可以幫我哋喺下面留言、like 同 share 嘅。咁我哋下個禮拜見，多謝大家，多謝兩位嘉賓，拜拜。好，拜拜。